第一次嚟你屋企個小區都幾大喎，有個泳池添。咩小區啊？呢度就係我屋企嚟㗎，不過唔係泳池啊，電池嚟㗎。咩話？呢度打造到成個景區咁喎，你屋企嚟㗎？我老豆特登揾設計師打造㗎，好睇咧。哇，係好睇啊！唔知嘅，以為你住喺寶物園啦。哇，你同雷軍嘅合影機真係幾似㗎？咩 P 㗎？之前我老豆買車俾我嗰陣時係可以同佢合影㗎嘛，佢仲幫我開車門添。雷軍幫你開車門？係啊，我老豆買咗個 Ultra 俾我，又可以同雷軍食飯，又可以同雷軍合影，先使咗80萬，幾抵啊80萬？80蚊你請我啊！我都可以同你合影嘅啫。哇，大哥，你副卡士咁舊嘅，同你啲裝修風格一啲都唔搭㗎喎。冇辦法啦，我老豆中意嘅，有冇得佢夠啊？而家買咗值50萬㗎。50萬？咁我咪即係坐住部 Ultra？係啊，呢啲海南紅花梨嚟㗎，呢張一部，你嗰張兩部。唔係話一坐落咗有幾舒服啊呢張嘢，流埋口水。哇，乜使唔使咁好餸啊？又帝王蟹、波龍三文魚，仲有牛扒。喂，仲益我啊？呢啲唔係我哋食㗎，嚇？呢啲係我隻狗平時嘅伙食嚟咩？哦，佢係隻狗。咁我係